今日咧，首先就會由 iWin 去做一個主講分享啦。咁咧，iWin 呢嘅公司名稱咧就係百樂行商業有限公司，職業就係董事啦。地址咧就係呢個旺角嘅。咁啊，年資有29年啦。前一份工作就係地產秘書啦。二次期望咧就係想過多幾年之後就可以退休啦，四圍去旅行啦、旅居啦。咁啊，秘密咧就嚟快去到退休年紀喎。咁我睇唔出啊，真係。成功關鍵咧就係真心對人、認真做事啦。咁啊，Irene 佢分享咗呢個難忘照片咧，就係一張，哇，後生都係一個靚女啊，佢就話，咁真係好靚女。咁啊，依家交個時間俾你啦，Irene。咁仲有剩翻1分鐘嘅時候咧，我會提你講你嘅想要嘅 referral 啊，thank you。係啦，大家好，我就係 Ivy 啦，從事工商鋪地產代理咧，已經有29年經驗噶啦，咁啊真係做足29年嘅。咁我啱啱入行嗰時咧，都係響啲大行度做噶啦，跟住就2016年咧就成立咗百樂行啦。其實我哋百樂行咧，其實都響旺角美美大廈有成3000幾尺地方嘅，而家都成有廿幾人，絕對唔係一啲樓梯底嘅地產。咁所以大家咧可以放心介紹啲客俾我嘅。咁今日咧最主要咧就同大家講下咧，工商鋪究竟係佢哋嘅權限啊，或者你哋會唔會用錯啊咁樣咧？因為咧而家咧好多新型嘅工廠大廈同埋寫字樓咧，大家都好唔識分嘅，所以今日咧我就同大家講下呢三樣嘢嘅分別啦。嗱，首先咧就係工廠啦，其實咧我哋咧工廠、商廈同寫字樓咧就分別咧就係工廠契啦，或者係倉契啦，咁同埋寫字樓契啦，同埋鋪位係契嘅。咁換言之咧，工廠契咧就係做工廠啦，倉啦，寫字樓咧就係一般嘅辦公室啦，但係鋪位咧就真係做零售啊、銷售咁樣嘅。咁咧，但係咧好多咧，而家大家見到咧好多荔枝角啊、觀塘啊好多新式嘅寫字樓咧，其實又係玻璃幕牆啊、各樣啊，大家都好疑惑嗰啲究竟係工廠大廈啊定係寫字樓嘅。但係咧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，而家如果你見到荔枝角啊或者係觀塘啊好多，就算玻璃幕牆嘅。你哋話佢哋咧就叫做工商大廈啦，其實係冇工商大廈呢樣嘢嘅。佢哋啲契咧可能都係工廠契或者係倉契嘅嚇。咁如果我買咗工廠契或者倉契嘅，究竟可以做到啲乜嘢咧嚇？換言之，工廠契或者工廠大廈嘅話，梗係做啲工廠生產有關嘅嘢啦嚇。好似以前我哋喺香港有啲工業可以做嘅時候。就會用翻啲工廠啦。咁但係而家其實好多咧，啲工廠契嗰啲咧，因為做得好靚噶嘛，全都係玻璃幕牆噶嘛，所以咧好多人咧而家都愛嚟做晒寫字樓嘅。咁我而家首先就同你講翻咩每一個類型可以做啲乜嘢，然後再慢慢同你哋一一剖析究竟係咪可以用啦。嗱，頭先我哋講咗工廠啦，咁跟住我哋就會講商廈啦。咁商廈咧，通常咧都會喺啲商業集中啲嘅地方啦。咁你話觀塘啊，或者荔枝角會唔會有咧？都有嘅。咁但係咧，就要問翻，如果你真係想用純寫字樓嘅話咧，就要問翻介紹俾你哋嘅代理，佢究竟係工廈啊定係商廈啦。因為咧，每一個地產代理咧都要核實同埋幫你 check 究竟佢係工廈定商廈，話俾你聽個用途喺邊嘅。尤其是你簽合約嘅時候咧，咁會有一欄咧會寫住咧究竟佢係屬於咩嘅類型嘅。有啲咧就係工廈，佢會寫住工業用途，咁嗰啲一定係工廈啦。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有啲係寫住商業用途或者寫字樓用途嘅話咧，嗰啲就係商廈。而鋪位嗰啲咧，佢直情係會寫住係商業用途嚇。咁大家要留意，究竟自己用緊嘅究竟係咪合乎法律係可以用到嘅嘢啦？咁有咩可以用到係商廈嘅咧？譬如話有啲做 service 嘅嘢啦，譬如話係會計師啊、地產代理啊、顧問啊、律師樓啊嗰啲咧，
就一定要用翻商業大廈，然後先至可以做到嘅。如果你用，就算喺荔枝角嗰啲玻璃幕牆嘅工廈，佢哋都係話晒寫字樓嗰啲咧係絕對唔可以用嘅嚇。咁同埋咧，而家咧有好多咧商廈咧就做咗好多樓上鋪啊，譬如話有啲 salon 啊、美容院啊，而家全部咧都開響咧樓上嗰啲商廈，而且咧有好多尖沙咀咧嘅鋪位咧，佢哋啲已經轉咗用途咧，係叫做樓上鋪。咁但係係咪合法嘅咧？咁就要睇翻佢嘅大廈公契啦。因為咧商廈好多時候咧有啲人咧就攞嚟做 salon 啊或者美容院。咁但係如果個大廈公契唔允許嘅話咧，係唔做得嘅。咁例如尖沙咀咧有幾座大廈咧係唔可以做樓上鋪嘅，例如寶勒巷嘅金泰行啦，佢係真係上邊咧就專係做寫字樓嘅啫，係唔可以做美容院，唔可以做呢個 salon 嘅，除非佢低層嗰度有兩層係 shop 契嘅話咧就可以做啦。又或者其新商業大廈咧都係有呢個條限喺度嘅，佢大廈公契咧係寫到明咧係唔俾做呢兩樣嘢嘅。咁所以咧大家要租寫字樓做樓上鋪嘅時候咧就更加要留心，或者係問翻個地產代理究竟，或者幫你 check 翻清楚究竟可唔可以做得。咁另外咧，仲有啦，鋪位嘅話咧就簡單啲啦。咁除咗地鋪之外咧，咁大家見到間地鋪，可能就覺得地鋪我一定可以做 service 啦嚇。但係你又要留意下喎，原來咧好多時候喺銅鑼灣啲地鋪咧，舊嗰啲咧，佢係住宅契嚟嘅喎。你唔好以為喺一個地鋪，我明明喺街度見到佢，明明係 ground floor 啊，咁。一定係地鋪㗎啦，覺得。但係如果佢嘅契咧係residential 嘅話咧，係有啲係出唔到牌或者係做唔到嘅，都係違反地契嘅。不過，但係而家好多政府都係隻眼開隻眼閉，咁如果你唔使申請牌照嘅話咧，係都會係俾你哋用嘅嚇。咁但係咧，大家就要留意下啲細節嚇，同埋叫個幫你揾嗰個地產經紀咧，就幫你 check 清楚啦。嗱，咁我哋又可以對比下啦。咁而家因為點解會有咁多人，就算知道係嗰個地契係工廠嘅，都會照用咧？因為咧，其實佢哋嘅租金個價值或者係放出嚟嘅時候咧，個售價咧都係比較平嘅。因為而家嗰啲工廠大廈其實起到好靚咧，煲仔幕牆啊、中央冷氣啊，或者獨立分體冷氣啊，咁好多人咧買咗嚟用嘅話咧，因為而家其實香港已經冇乜工業用途噶啦嘛，咁你話喂，我想做啲工業嘅嘢，其實都比較少，所以咧佢哋大部分而家新型起出嚟嗰啲咧工廈咧都做晒玻璃幕牆咧，係俾人做寫字樓嘅。咁但係係唔係合法咧？政府嘅嘢咧就係冇事就冇事咯。有事嘅時候咧，好似之前觀塘嘅摩登倉啦，都係全棟做晒呢個零售啦。咁卒之咧就係俾政府咧就全部俾晒即係 warning letter。咁而家其實駱駝漆三期都係㗎，咁佢其實都係廠契嚟嘅。咁但係樓上咧全部都做晒啲飲食啊各樣咧，都係陸陸續續咧收到地政處俾嘅呢個告票。咁咁啲客就問我啦，咁其實如果我係唔覺意租咗，咪好危險咯咁。所以咧好多時我哋幫佢哋揾工廈，佢哋話一定要用，因為貪平或者係覺得方便。嗰區佢就腳嘅話咧，我哋都會話翻俾佢聽，嗱呢個係工廈用途，如果你要用嘅話咧，其實唔係唔可以，咁但係雙方都要知悉，如果地政嚟到嘅話咧，就會隨時有機會趕你走啦。呢個咧就係用工廈，大家要留意嘅嘢啦。同埋工廈咧係唔可以做 service 嘅，即係如果你做會計師啊、做美容啊、做啲物理治療啊。呢啲咧其實係唔可以共工廈嘅，或者跳舞室啊嗰啲咁樣。咁大家你就要留意呢啲咁嘅情況啦，嚇。咁如果我係做呢啲行業，我應該係租啲咩咧？唔好意思，Irene，你仲有一分係，鐘，哇，咁唔該。快嘅。咁啊，我哋要
就要揾翻啲商廈同埋鋪位啦嚇。咁所以大家如果都係嗰句啦，有需要揾鋪位或者寫字樓，又唔知去點樣揀嘅話，就要揾我啦。咁基本上我就會幫你查清楚，究竟你個契約究竟係適唔適合你哋做嘅咧嚇，同埋有咩解決嘅方法。因為咧有好多咧即係租咗，然後先走嚟問我嘅，咁我都有啲方法可以幫你避過，係唔使話遷出或者各樣嘅。所以如果大家要遇到以上嘅問題咧，就要嚟揾我啦。咁樣嗱，呢啲咧就係我想要嘅推薦啦。咁如果你身邊有朋友想租寫字樓啊或者鋪位啊，都可以揾我嘅。咁我一定有方法可以幫到你嘅。好，今日我講嘅8分鐘就係咁多啦，唔該晒。好，交翻俾阿 Jason。好，OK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Ivan 好專業嘅分享啊！大家可以了解咗更多呢啲你嗰個租嘅地方到底啱唔啱，合唔合法啦。咁啊，都係如果大家想嗰句啦，要了解更多，記得揾 Ivan 啊。係啊。冇錯啦。冇錯，咁啊，下一位咧，咁我哋交俾 Ivan 啦。咁咧就 Ivan 咧，公司名稱就係 HKT 香港電訊嘅。咁啊，職業咧就係電訊服務顧問啦。咁啊，地址就係香港嘅，年資有15年啦。前一份工作咧就係酒樓經理喎。熱切期望咧成為綠燈會員，呢個期望好容易達到啊！加油！咁啊，秘密咧就係秘密咧，佢就覺得係唔可以講嘅。咁啊，成功關鍵咧就係多嘗試、多學習啦。咁呢一張難忘照片呢，就係佢第一次同會友嘅飯局啊，亦都好多謝會友就交個場俾你啦。咁呢，就仲有最後1分鐘嘅時候呢，我都會提你呢，就講你嘅 referral 啦。咁啊，我幫你分享 PPT 啊。唔該。大家好啊，咁我叫 Ivan Yim 啦，咁我嘅專業領域就係電信服務顧問，咁我服務嘅公司咧就係HKT 啦，咁就香港電訊啦，我哋公司咧其實咧係有幾間子公司嘅，咁啊包括 PCW 啦、Now TV 啦、網上行啊、1010同埋 CSL 嘅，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可以提供好多一條龍嘅服務啦，俾大家。咁誒而家呢個新嘅世代咧，網絡嘅速度咧，其實都好緊要嘅。咁其實咧，而家我哋公司咧，已經係可以最快可以去到10 Mbps 嘅1萬 Mbps 嘅上網嘅速度㗎啦。咁但係咧，一般嚟講咧，咁如果中小企嘅話咧，其實咧，我哋而家都會推介一個特別嘅優惠俾佢，就係2500 Mbps 嘅寬頻。咁因為點解咧？將來咧，寬頻呢樣嘢咧，你要明白一樣嘢就係、如果你追唔上潮流嘅話咧，咁你咧上網嘅速度慢咗咧，咁你揾錢嘅速度咧就會相對慢。咁其實而家我哋依家呢個2500 Mbps 嘅寬頻咧，咁我都攞咗一個優惠咧，就係268蚊一個月起嘅。咁點解會係起咧？因為咧因應唔同公司咧嘅地址咧，咁可能會有一啲額外嘅工程費。咁所以咧如果咁多位老闆有興趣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聯絡我，幫你 check 一 check 嘅。咁除咗寬頻之外咧，咁其實咧一啲傳統嘅電話咧，依家一般中小企咧開始咧慢慢咧都會淘汰咗一啲傳統嘅電話㗎啦。咁喺電話服務上面咧，咁我哋公司咧都會推出咗一啲新嘅服務。咁我哋就叫佢做 soft phone 啦。咁咩叫 soft phone 咧？咁其實咧佢係一個 Apps 嚟嘅。咁佢可以將一個固網嘅電話號碼咧，就擺喺你嘅手提電話啦，或者你嘅電腦上面啦。只要人哋打電話俾你嘅話咧，咁其實係唔需要一個傳統嘅電話嘅。可以直接好似飛線啊咁落你嘅手提電話啦，或者去你嘅電腦嗰度。咁只要你用翻個 Apps 打出去嘅話咧，亦係可以咧將嗰個固網電話嘅 number 顯示出嚟。
就唔使顯示你嘅私人號碼啦。咁呢個好處咧就係、第一，俾客戶有信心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如果你有一個固網電話嘅話咧，咁客戶咧就一般客戶都會比較放心少少嘅，會定啲。咁第二嘅話咧，就係、因為一般公司咧都唔希望你哋用自己電話聯絡客人啦，因為誒如果第日假時間你唔再喺嗰間公司度服務嘅話咧，咁有機會咧，個客你都知啦，佢習慣咗打你私人電話咧，咁可能連個客戶都帶走埋嘅。咁所以呢個服務咧就方便一啲中小企啊。咁如果佢唔想再用一啲傳統嘅電話嘅話咧，咁其實咧都可以轉用呢個 soft phone 嘅，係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咁依家都係講緊 AI 嘅年代啦。咁我哋公司咧，亦推出咗一個一站式嘅 AI 網站。咁嗰個網站咧，主要咧係可以提供一啲服務咧，俾大家咧就係佢會有8個嗰啲 AI 助手喺度嘅。咁嗰8個助手咧，分別係一個叫做商業申報助手啦，簡報內容生成工具、自動排版呢個工具、商務文書撰寫助手，咁呢個廣告撰寫工具，同埋履歷篩選助手，仲有呢個客戶投訴回覆助手。咁其實咧，呢個平台咧，咁暫時咧佢係我係可以送一啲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咁我可以同公司攞一啲免費嘅即係免費嘅用戶啦。咁佢可以俾你免費試用6個月嘅。咁如果有老闆啦嘅話，會有啊，咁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其實可以聯絡我，咁我可以同你攞呢啲 account 咧，咁去俾你哋試下，感受下呢個平台嘅服務嘅。咁最後咧，咁我哋其實而家我都攞咗一啲電話 SIM 卡嘅優惠。咁佢嗰個優惠咧就係只係需要78蚊。咁咧佢就會每個月咧就有20G 嘅本地數據啦。咁同埋咧就會有3G嘅大陸澳門數據，咁無限通話嘅。咁如果咁多位會友咧有興趣嘅話咧，亦可以聯絡我。咁最後咧，我就想講翻我需要嘅引薦啦。咁我希望咧可以有一啲IT 嘅技術顧問啦、商業室內設計顧問啦、商業商鋪嘅地產顧問啦，同埋一啲中小企老闆啦，同埋 admin 咁嘅。咁咧，多謝晒，唔該。OK，thank you，Ivan 嘅一個好詳細關於佢業務嘅講解啦。咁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加多咧，記得會後約Ivan 去121。而家咧我就想